迎大家繼續翻到嚟啦，開市錦囊嘅環節。咁啊，呢一節咧就又請到嚟咧，我哋嘅高級分析員咧就係黃偉豪 Rafi， 同我哋跟進一下 A 股同埋港股嘅最新表現噶。早晨 ，Rafi。早晨。係啊，咁見到內地股市方面啦，咁琴日嚟講就走勢波動啦，咁上證指數啦，咁先穿咗2500點之後啦，就有所回落啊，咁一度更加係跌啦，就係1%啦。咁收市方面啦，都報2469點。咁啊，而家呢一刻啦，上證指數啦都跌緊啦，就係15點，做緊2454點啊。睇埋另外兩個嘅 A 股方面嘅兩大指數啊，深證成指跌緊21點，最近8291點；滬深300指數都跌緊9點，最近2549點。雖然話呢一刻啦，跌幅嚟講都比較少啊，都係咧0.5%左右啊。咁但係咧今日嚟講 A 股方面嘅表現咧，會唔會繼續波動咧？咁啊對於即係A 股方面嘅走勢嚟講，你又睇好定係睇淡啲啊？當然啦，如果以翻 A 股嚟計啦，咁啊，的確你見到尋日開始都比較真係波動啲嘅，因為如果以翻尋日最高就朝早上過2508啦，突破咗2500點啦，即係上證。咁但係到晏晝翻嚟就突然間掉頭急跌，咁啊單日個波幅咧其實都差唔多成即係8-10點，咁啊都比較多少少。而且特別尋日咁大嘅波幅之外咧，個成交都係幾誇張。你以翻兩市夾埋咧都成5810億人民幣，咁啊創咗歷來嘅新高添嘅。咁如果以翻咁樣講咧，就成交又高，咁但係個市喺高位咁波動嘅時候啦，咁我覺得有機會可能短期啦，如果假設呢一兩日嚟講都依然係一個比較立啲嘅情況下啦，都幾意味住啦，有機會係真係短期可能見咗頂，有機會做翻啲調整或者整固。咁但係當然你話真係實質個前景嚟講啦，咁我即係對內地嘅市睇法就絕對都唔係曳啦。咁但係只不過就呢一陣經歷咗咁大嘅升浪啦，咁你話要做翻啲調整，咁我覺得都唔係話特別意外。咁甚至乎我覺得反而呢刻咧，市場有少少嘅即係特別嘅地方，就係都幾關嗰個滬港通市。因為之前就即係如果早嗰一兩個月冇嘅時候咧，大家就有憧憬炒市上去。咁啊，到延遲之後咧，就落過一兩日，但係到最後大家都覺得仲係會出，咁啊繼續炒市上去。咁但係到呢一刻啦，啱啱呢個禮拜一翻嚟，真係宣布咗之後嚟計咧，反而個市咧就呢一開始咧就跌翻落嚟添啦。咁似乎呢啲嘅即係亦都係嗰句啦，就係炒憧憬就好嘅。咁但係當憧憬變為一個事實之後咧，反而好多時都會借勢係落翻嚟。甚至乎都係嗰句就係，如果依翻冇錯，下個禮拜係開通啦。咁但係好多嘅細則咧，其實到呢一都大家都未有消息嘅。咁所以變相啦，最終出嚟嘅結果或者效果係好唔好咧，都真係未知之數啦。咁所以成件事嚟講咧，都對 A 股咧構成一個比較大嘅波動嘅一個因素喺度。咁所以短期嚟講，如果今日都再進一步係依刻係有個即係明顯回落嘅話啦，咁我覺得短期有機會試一試翻啦。就11月即係10月尾啊，11月初嗰啲嘅高位啦，2430點附近到啦。做翻個支持先咯，咁我覺得只要呢啲位置係都守得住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又唔係話太差，咁但係當守唔住嘅話咧，咁我相信內地嘅市咧都可能會再回心多少少咯。係啊，見到琴日 A 股方面啦，喺一啲內銀股方面啦，重磅股拉動底下啦，先衝咗上去2500點啦。咁但係睇翻咧，今日嚟講咧，所有嘅內銀股方面 ，A 股方面咧都係要跌。咁當中啦，好似中國銀行咁啊，咁喺上海上市嘅股份啦，呢一刻咧都要跌緊啊，超過3%啊嚇。咁啊上月嘅新增貸款數據咧，短期內都會公布啦。其實市場都預期翻啦，都會較對上嗰個月咧再回落咧，就係去到6500億元人民幣嘅。其實對於即係成個內銀板塊，會唔會就住呢啲嘅消息嚟講，都會有翻少少嘅回調啦？嗱，如果以翻你話新泰嚟計咧，其實本身就應該尋日出啦，咁但係結果都未見到公布啦。咁但係你話的確對內銀股影響性嚟計啦，我覺得就唔係話冇，咁但係都不斷講就係只要個數字啦，唔係話同預期落差太多嘅話啦，我相信呢一市場咧，其實對內銀股反應唔係太敏感嘅。因為始終大家都預咗，一嚟頭先講到可能進一步回落，咁只要回落嘅幅度唔係話特別誇張嘅話啦，咁冇乜理由可以叫再令到內人係比較弱啲。咁但係當然你話依刻內人嚟講點樣睇咧，我覺得都其實一直以嚟變睇法都冇乜太多嘅改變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係真係不斷講都係咁睇噶啦，整體個基本面其實就唔係特別好嘅，即係我自己覺得。咁起碼個增長啦，預咗都會放緩啦。咁但係另一邊雙有啲政策又間唔中又幫下，但係間唔中又監管下，咁其實你見到成個行業嚟計啦，可以話即係比較中性少少咯，即係呢個行業一定唔會話死得去邊嘅。咁但係你話有冇個好大憧憬咧？似乎我覺得又唔太見到。咁所以你話內銀股呢刻究竟係咪一個好嘅一個直播因素咧？特別都睇個別啦。咁如果你以翻好似尋日嚟講，譬如就係中行始終有翻滬港通嘅一個即係清算業務嘅話啦，咁我覺得有機會係清先少少咯。咁但係你話其他嘅話啦，咁似乎呢刻嚟講都唔係太大變化出現翻住咯。
好啊，咁跟自從咧就係滬港通嘅日期落實之後啦，咁見到港股方面嘅情況咧，同樣都係比較咧反覆啲啊，咁好似恆指啦都未能夠啦就係企翻穩啦喺呢個24,000點之上啊，咁似乎啦即係啲資金啦都係流向啲個別嘅板塊主題板塊居多。恆指今日嚟講咧都高開75點，但係而家呢刻啦升勢都好似有翻少少咧，就係減少啊，頭先更加一度咧就係要倒跌，而家咧升緊44點啫，今日做緊23,852點，升幅嚟計咧唔超過0.2%啊，國企指數升緊61點，做緊10,716點。咁啊，期指方面都升緊59點，做緊23,825點。咁啊，港股方面啦，又會唔會都係比較波動少少咧？下個禮拜先至咧，即係真係開通呢個嘅滬港通，喺期間又有啲咩憧憬啊？嗱，當然啦，如果以翻呢段時間裏邊啦，咁你話即係滬港通開出嚟嘅話，咁正如都係嗰句啦，始終就未知道個實質大家參與度有幾踴躍。咁你話踴躍嘅話咧，咁我相信先對個市可能仲有進一步嘅帶動。咁但係咧出嚟結果都唔係話太踴躍嘅話啦，咁其實唔排除都係叫雷聲大雨點小，另有市咧可能會比較叫反覆少少。咁所以我覺得而家都係大家叫觀望緊啦。咁以至到成個市咧，的確唔係話太有方向性。咁但係雖然個市就冇乜太多方向性咯，咁但係個板塊咧其實就真係幾有個喐動嘅，特別就即係早兩日即係宣布嗰下開始計啦，好多 H 股、折讓股、較 A 股比較大嘅咧就炒曬上去，咁但係到尋日開始咧反而調翻轉咧就H 股就唔係太喐，咁但係 A 股咧就可能有啲嘅抽升啊，或者有啲嘅大幅度回落，咁啊反而係喐嗰邊為主。咁所以啦，現階段嚟計啦，究竟呢啲因素能唔能夠再令個市去有個明顯啲嘅方向咧？頭先提到啦，我覺得未必太有即係可能住，甚至以翻呢兩日嚟計咧，冇錯成交係大嘅，尋日就900多億，咁啊前日都800多億，咁但係如果以翻兩日成交都大都好啦，咁但係似乎個市突破唔到24,000嘅話啦，咁我覺得其實反而大家都比較係即興少少，即係可能比較短暫少少去上落咯，可能即係即出即入為主，可能幾格度走。咁變相即係大家喺呢個敏感嘅時間，即係都未正式開通嘅時期前幾日啦，都唔係好敢啦，問唔去大舉入市啊，揸好重貨去即係等呢個嘢出嚟咯。咁所以我覺得短期嚟講呢幾日嚟計啦，都會係呢個反覆形態叫做 keep 住先啦。咁所以變相短期嚟講都係23,600啦，呢個之前嘅支持位啦，做翻呢一陣嘅一個支持先啦。咁反而上面嚟計啦，仍然都係24,000啦。咁我咧大家都係睇緊㗎啦，究竟能唔能夠再進一步企翻上去？咁只要今次能夠企得穩嘅話啦，都不斷講啦，就24,500點啦。咁我都有機會喺短期裏邊會試一試咯。好，唔該曬 Rafi 對於 A 股同埋港股方面嘅分析。呢個時候同大家都跟進下主要藍籌股方面嘅最新表現。我見到匯控而家呢刻啦，升緊咧就係2毫，做緊78.25元；中移動升緊5毫，做緊95.2元。三大內銀方面啦，咁啊建行啦做緊5.72元，升2仙；工商銀行啦咁啊5.09元，升緊4仙；中國銀行啦，琴日嚟講大升之後啦，暫時呢刻要升緊微升1仙嘅啫，做緊3.81元。睇埋另外幾隻啦。港交所升9毫，做緊183.1元；中人壽升2毫，友邦保險升2毫；騰訊控股啦，今日將會公布翻第三季嘅業績，大家都會市場留意翻啦，就係移動遊戲收入方面嘅增長放緩嘅情況。而家呢刻股價啦升緊8毫，做緊128.4元；金沙中國跌超過1%，最新報45.6元。長安實業跌9毫，最新報137.3元；新鴻基地產咧係升1毫噶。九倉方面跌5仙，最新報55.85元。中海外啦係跌唔超過1%。華潤置地升0.6元，最終而家係做緊17.46元。好，中海油啦係跌緊0.2元，中石油升1仙，至中石化係冇升跌，最新報6.38元。咁至於昆能能源啦係跌5仙，最新報9.6元。中國神華升0.35元，而家做緊21.6元。藍籌股方面啦，嚟緊將會係啦，即係藍籌新季嘅領匯啦，都會喺今日啦，都會公布翻中期嘅業績嘅。而家暫時呢一刻啦，咁啊藍籌裡面做得最好嘅股份咧，就中國神華1088啦。而家呢一升緊咧就係超過1.5%，做緊21.6元。做得最差嘅係只蒙牛乳業啊，開市網絡啦，經已創咗52周嘅低位30元嘅啦。而家呢一刻跌緊超過2%，做緊30.3元。好啦，呢節時間差唔多，唔該曬你 Rafi， 同你做翻申報先啦。過往兩節提及過嘅股份或者相關資產自己有冇持有㗎？都冇嘅。好，唔該曬，我哋先休息一陣。咁轉頭翻嚟將會留意下衍生工具市場方面嘅最新資訊，因為轉頭翻嚟將會係論證安娜嘅環節。